大家好，剛剛喺英國落機翻嚟，今次呢去出訪以色列同埋英國兩國。去以色列呢，主要係除咗係促進香港同以色列兩地之間嘅更緊密嘅商貿往來之外呢，就係去學習以色列點樣喺創新同埋科技方面嘅轉化工作、技術嘅轉移嘅工作。喺方面呢，我哋學咗好多，對我同埋整個代表團。呢個代表團咧，包括官產研學四方面嘅人士，我哋有香港嘅科研機構，亦都有大學嘅校長，當然亦都有我哋嘅官員同事，有工商界代表呢一齊去嗰度參觀。翻嚟之後呢，我哋有唔少嘅跟進工作要做嘅，尤其係呢喺技術轉移成為產業活動嗰方面我哋有好多工作要做。另外去到英國呢。同英國嘅外相見面，亦都見證咗高永文局長同埋英國政府對簽一個喺衞生同埋健康服務方面嘅一個備忘錄。英方呢非常重視同香港嘅關係，亦都十分重視呢英中關係。喺英國期間呢，我有好多場活動，見咗當地嘅工商界。佢哋十分重視香港嘅實力同埋香港嘅機遇，多次表示呢好願意繼續深化同香港嘅合作，尤其係呢點樣通過香港可以呢同中國擴大嗰個商貿關係。一個重點今次傾得好多嘅呢，就係一帶一路香港嘅角色係點樣，英國嘅角色係乜嘢。咁所以今次嗰個訪問呢。應該講咧係獲益良多嘅。特區政府咧會繼續，因為香港係一個外向型嘅經濟，繼續做好對外嘅關係，促進香港嘅經濟發展，改善民生。CY認唔認同咧？要求官員入鉛水係一種不容啦，咁市民要入鉛水嘅係受緊屈。鉛水嘅問題呢，特區政府非常重視，所以呢，我哋一知道呢個問題嘅存在呢，特區政府各個部門上下一心，日以繼夜咁樣咧，從多方面去解決呢個問題。包括咧，我哋喺有鉛水問題嘅屋邨，我哋提供臨時供水，提供樽裝水，甚至乎呢有啲行動不便嘅居民呢，我哋嘅同事係送水上門，以至到呢我哋不斷咧去做驗水同埋驗血嘅工作。所以有呢啲呢，大家喺媒體，尤其喺電視鏡頭嗰度呢，大家睇到好多。我哋實事求是，冇迴避呢個問題。甚至我哋喺供水點呢，我哋為居民裝同埋通過呢個承建商呢，為居民裝呢個濾水器。我哋亦都會不厭其煩咁為大家換喉。諸如此類呢，呢啲工作，所有我哋要做嘅工作呢，我哋都做。日後有任何其他工作，如果居民又或者佢哋嘅民意代表認為特區政府應該多做嘅，我都願意考慮。我哋應該正面同埋積極去諗點樣去解決問題，用一啲好似逼特區政府嘅官員去飲水，尤其係聲稱呢啲水裏面含鉛嘅話呢，我覺得呢個呢唔係一個正常同埋正當嘅做法。特首啊，創科局其實都仲未表決撥款㗎，咁下個禮拜有冇信心話可以過到咧？因為局長同啲議員都話個氣氛係而家比較好嘅。我哋盡我哋最大嘅努力因為特區政府有特區政府嘅責任，我哋認為香港係需要有一個創科局嚟到去統籌同埋推動香港嘅科技發展。創新同埋科技呢，對香港係十分重要嘅。而且呢，有可能呢可以為香港呢帶嚟再工業化新嘅一個時期。過去嘅工業是否適宜喺香港繼續生產？譬如話，我哋做一啲低增值嘅一啲消費品喺香港現在地價高、樓價高、工資高嘅情況底下，我哋是否可以憑藉繼續做呢啲低增值嘅消費品嚟到讓香港再工業化，使得香港嘅經濟結構多元化？我諗呢個結論呢，大家係心中有數嘅。所以香港如果要再工業化嘅話呢，我相信我哋唯有呢係靠創新同埋科技。而特區政府喺官產研學呢個關係鏈上呢，係有佢必不可少嘅
一個角色功能同埋作用嘅。咁所以呢，過去嗰3年，特區政府不斷向立法會提出要求呢成立呢個創新及科技局。至於呢個創新及科技局是否能夠成立，是否能夠盡快成立呢？嗰個責任呢喺立法會身上。多謝大家。如果有人要你飲完水，你飲唔飲啊？